歡迎收聽四維 WeChat，我係何鴻老師，我係阿坡，我係亮亮，我係范冰冰。我哋今日繼續有阿聰喺度，係繼續嗱，咁我哋繼續延伸翻上一集嘅話題啊。咁你有約炮啊？咁一定試過叫雞啦，係咪啊？係有嘅。咁你叫雞，我想問下，一開始係點樣？點樣叫啊？開始叫雞，點樣去開始係即係接觸呢一樣嘢，接觸呢樣嘢。係咁如果大家知道，即係男仔都有啲男仔 group 咁樣會 send 啲 J 圖啊，或者係啲閃卡啊，有跟住之後咁，所以嗰個 group 咧 send 閃卡係 send 自己女朋友啲閃卡，哇！Oh my 咁 god！唔知係咪嗰個女朋友係佢女，即係嗰個女仔係咪佢女朋友嘅？咁可能佢嗰啲即係玩嘅時候嘅都係玩嘅女朋友定係真嘅女朋友咧？咁樣，咁所以個 group 都會講埋可能誒邊度有雞叫啊咁樣，邊度咩大廈咩地區咁樣咯。跟住之後咁就都有講埋價錢啊，係咩國家啊，咩質素啊咁樣去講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咁咪跟住個地址去上去搵咯。哦，係啦，但係真係撳鐘掣咁樣去撳嘅，但係你要去約嘅咧？有兩種嘅，佢一種就係即係上樓啊，可能1樓1嗰啲就係撳鐘掣嗰啲咁樣啦。咁你如果你再玩得高級啲，你有財力嘅，你咪就係可以 TG 啊，即係酒店嗰啲咁樣，佢就會自己上嚟。係咯，我有聽過呢一種，就係講時間、地址，跟住好似好撚忙咁樣跑啊嘛，條女。係啊，就係咁兩種喺質素上有冇好大分別咧？質素上就係好大分別嘅，即係你價錢咧，價錢重大分別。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大約價錢咧，大約價錢，如果你係就咁上樓嗰啲，都係當時我去玩嘅時候就係400至600啦。而家唔知啦，而家可能再貴啲。嗰啲質素係你當係大多數都係可能30零40零咁樣嘅內地嘅姐姐咁樣啦，係啦，有種綠味嘅，即係大陸嘅綠味嘅嗰種感覺，係啦。咁如果你要再去玩貴啲價錢咧，咁就佢都有嘅俄羅斯或者係外國嗰啲鬼妹嗰啲咁樣啦，嗰啲都係撳鐘仔嘅，嗰啲都係撳嘅，但係咧就係個價錢會再貴多100蚊。至到其實都唔係真係好貴喎，抵做乜要叫嗰啲30-40歲嗰啲嗰啲姐姐啊？係啦，咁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個傳聞咧，就係話嗰啲外國嗰啲咧，即係俄羅斯啊或者係鬼妹嗰啲咧，係冇服務嘅，即係好想即係做完你走啊屌你嗰啲咁樣。係啊，咁大陸姐姐有啲咩服務？大陸姐姐嗰啲就係即係咩都玩下，佢就會有種可能柔情啲啊，賓至如歸嘅係啦，感覺賓至如歸啊，翻咗屋企嘅咁啊，有冇湯啊？喂，逗下佢舒唔舒服啊？今日最攰唔攰兩啊？嘢先，首先係啦，我聽過最大嗰個差別就係可能佢哋去，可能就算係做嘢啦，可能佢哋嗌嗰種叫聲都係可能係比較自然啲啊，或者係如果外國啲咧就好似真係交貨咁樣咯，即係外國嗰種好似好假喎，嗌得係咪啊？如果你睇外國嗰啲 AV 嘅話，好似拆樓咁噶嘛？拆樓咁撇味樣，嗰啲係咪？可唔可以真㗎？可唔可以示範下佢係點樣？點示範下？而家呢個時候我播俾你睇一陣間，唔好叫我示範啦。咁你第一次叫雞啊，係撳鐘仔啊，定係約酒店啊？係撳鐘嘅。我想問埋，咁酒店係幾錢啊？酒店我記得係已經係4位數啦。哦，嗰時如果再耐啲咧，係千幾蚊，即係1600、1700、1萬咁樣嘅。 1600、1700、1萬係一次啊，定係一個晚上咯？咁你可以幾多 Q 嚟？喂，咁好似抵過，係咯，抵過咁樣仔。點解嗰啲40歲姐姐仲有得撈嘅？仲有 market？就係因為夠體貼，平唔係就係話唔係爭好遠啫嘛。性價比嚟講，寧願俾貴啲。咁可能有啲有家室嘅，咁搞掂就翻屋企噶啦，仲同你過夜咩？我剖析呢個問題嘅，我有研究過咧，就係我覺得係點解佢會可能平啲，可能幾百蚊樓上嗰啲咧？咁佢就係個次數啦，即係個翻台率啊，個翻台率啊快啲。咁但係千幾蚊1晚嗰啲，可能就係酒店嗰啲咧，佢就係有多數都係年紀係細啲嘅。係嗰啲係咪學生？係啦，即係可能年紀細啲啊，
PTGF 嗰時咪好興嗰啲咁樣嘅，咁就係會可能佢唔知道嗰個市面上係咩價錢，但係佢就覺得千幾蚊，哇頂！我咁樣一晚千幾蚊，好好揾喎。我以為係6、7千嗰啲添。呢啲就係在外地啲啦，澳門嗰啲咧就係呢啲價錢啦，係啦。澳門嗰啲又正好多嘅咩？點解可以貴澳咁多？門嗰啲咁貴咧，就係嗰啲 model 級咁樣嘅價錢就係呢啲。有冇去過啊？嗰啲冇啊，太貴啦。我之前好似有講過三上悠亞1晚係30萬啊嘛。呢個都有聽過。係咯。但其實佢呢個級數唔需要接你哋呢啲啊，應該係咯，你邊位啊？唔知啊，都市傳說咯。但係嗰時我聽呢個價錢，我都覺得都係同一個疑問，就係，咦，其實佢唔使啊，佢咁多廣告工商嗰啲，但係諗諗下，其實可能佢俾人抽好多稅啊，即係抽好多稅或者好多即係經理人收好多傭咁樣，咁所以佢就自己接就可能收好多咁樣25萬，跟住5萬經理咁樣咧。OK，係啦，理解。咁你叫雞有冇遇過啲好入嘅嘢？好入嘅，好係入我。好即係服入啊，或者佢連坦克車都係應該冇嘢可以難到你喎，感覺上已經。我唔知一啊，嚟就打大佬啦，仲有咩好驚咧？都有嘅。我好似我試過一個咧，就係假波假波呢啲一定有噶啦，一揸落去咧就係硬刮刮咁樣嘅。假波咧，我冇揸過假波，但係假波應該又係好鬼，即係蝦頭喎，有啲男仔係啊！喎。我諗即刻冇 feel 噶啦。係冇 feel 嘅，即係嗰個性慾會下降咗。但係咁俾咗錢你俾咗錢，你都要都要㗎噶，都要出噶啦。如果唔係，佢係計你分鐘趕你走噶嘛。係係啦，咁最服少少，我就覺得係佢本身係企喺門口嘅時候咧，咁就好似，喂，好似唔錯喎，即係細細粒，跟住之後幾大咁樣，但係後尾係夾出嚟嗰啲，啊，即係冇波扮有波，係啦，跟住之後 OK 啦，入到去咁樣沖完涼，跟住就零波人。唔見咗嘅，究竟邊話球？跟住之後就沖涼嘅時候，點解頭先同依家爭咁遠嘅？就係唔見咗心口兩對嘢，跟住就同埋覺得受到排骨咁樣。頭先係一個極大嘅對比咯。咁我會講過頭先就係你中意肉地啊嘛？係啦，肉地，跟住同埋最犀利無縫貼合，無縫貼合，挑戰過300磅之後一個極端，再另一個極端就哇呢個受到一個哇你可以見到佢攤喺度嘅時候咧，雖然佢嗰對應該係假噶啦，我諗。就算佢係冇乜波，都應該係冇乜波，然都要後假，即係佢點解佢反正都假唔整大啲？佢隆完之後都仲因為咁係咁細，佢個 size 係好細噶嘛，係即係佢個人個 size 好細，咁你隆得好大嘅時候，咪成件事好唔自然咯。係係啊，我諗佢隆都係 B、C 咁樣咯。B、C 都俾你話冇啦，我係空爐，我係空爐嘅，即係佢頭先係贏到好似係平咁樣喎。係啦，我係空爐嘅，OK。你叫我情何以堪？係啊，我就覺得嗰種骨感啊，爭好遠啊。跟住我就見到佢攤喺度，我即係我傳教士入嘅時候會見到佢一個上下嘅晃動噶嘛。咁啊上下嘅晃動嘅時候咧，嗰個係唔係點喐噶？即係嗰個假體啊，佢身體嘅假體，並不是太大嘅晃動。咁我會覺得就係哇呢個有啲服，即係自己作出一個錯誤嘅選擇，但係你已經睇咗，幾好笑。已經進入咗去，係俾一個外表去欺騙咗，跟住進入咗。咁同埋另外上，我就覺得佢好瘦啊。我係會見到，雖然佢係有呢個假體喺度，但係嗰個骨感咧係你會見到佢有啲肋骨、胸骨。你唔中意瘦喎，你真係中意肉地喎。係啊，中意肉地。咁所以我就第一次係比較難忘嘅，翻唔到轉頭，翻唔到跟住轉頭。之後你就好掛住嗰個300磅。冇錯，咁所以我之後都有揾翻佢嘅。勇士啊！咁你而家仲有冇揾翻佢？還是覺得你最依家就好？冇啦，依家就冇啦。點解嘅？依家就因為有拍拖，同埋係有拍拖，同埋嗰種咁你先會唔會聽㗎？誒唔會啊，你肯定。唔係，其實佢知唔知你呢啲嘢㗎？等我話先，佢咧就有一次我哋係大家一齊一班 friend 去玩一個 party room 咁嘅，可能嗰啲叫咩啊？
嗰個 game 叫咩 True 名 or 咧 Dare 啊，係啊 True or Dare，跟住之後咧。仆街唔知邊個兄弟條撚嘢做鳩我，話在場有冇咩在場邊一位係有玩過多人㗎？跟住之後唔知咩牌咁樣，即係飲定係點樣啦？啊，即係可能翻牌咁樣。跟住我嗰時就打咗話我冇，跟住之後仆街全部人話啊冇，啊你冇，哦，跟住之後，跟住我女朋友坐喺隔離我，嗰個我屌你哋，跟住之後我就心知不妙啦，佢話冇啊冇啊。但佢之後有冇再問過你啊？跟住之後翻到去冇事嘅，跟住第二日佢可能我諗佢過一晚沉思咗呢個問題之後咧，跟住佢就問過我，佢話你認真老實答我咁樣嗰啲，跟住之後我就有咁樣啊，咁你尋日有答冇嗰啲咁樣，佢話哦，因為以前嘅嘢我費事咩啊嘛，咁樣嗰啲咁樣。笑啊！你同個女朋友一齊咗幾耐啊？依家就一齊咗3年零。哦，但係佢係完全唔知道你呢啲經佢歷嘅。有佢唔知道我啲經歷，但係佢會知道我之前有玩過，因為聽過咁樣聽到啊嘛。咁所以佢係嗰時係都係好嬲到爆啊！跟住冇睬我1個禮拜咁樣嘅。啊，咁後尾都冇事，因為大家可能意識到都係之前嘅事啊咁樣啦。嗯係啊，咁你試過覺得服啦？咁你有冇試過覺得最正嘅叫雞？最正叫雞就梗係係經歷，就梗係呢個經歷就梗係唔係香港啦，香港就會係啱啱咁樣嘅形式啦。但係如果去到外國嘅時候咧，就係日本，大家最中意日本。OK，日本咁啊，大阪啦，飛田新地啦，大家都知道飛田新地咁。如果有去過，大家都知道係即係會有個即係個女仔會咁樣好跪式咁樣坐喺度啦。佢有唔同嘅裝束嘅，可能不知火舞啊，係跪喺門口，我係啦見嗰啲相咯。佢有一梯級咁樣嘅，跟住隔籬係一個龜婆，會叫你埋嚟啊，跟住有個價錢咁樣嘅，即係有個價錢牌咁樣，幾多分鐘，幾多錢，幾多 yen 咁樣。跟住嗰個女仔咧就會有唔同嘅裝束啦，跟住有自己揀嘅個裝束。一條街。係一條街嘅，佢自己着咗個裝束係冇得揀嘅。咁樣啦，跟住你會見到哇，全部嗰啲可能係老師啊、不知火舞啊、cosplay 啊，跟住之後或者係隔籬條街，如果你再玩得重口味啲，就係嗰個叫咩嗰個咩通啊？熟女通係熟女通，好熟啊！哇，嗰啲就係好似係40-50歲以上嗰種，有種薑味啊，煲老牛嘅味嘅。薑越老越辣，冇錯，煲老牛嘅味嗰種咁樣。咁嗰時我行咗幾條街再睇，哇有一個嗰時嗰個 AV 女優叫咩名都等我諗下先。一個係似橋本嗰個有菜橋本有菜，新有菜咁嘅樣，係啦。正。咁但係心口大波啲啦，咁樣嘅有菜啦，跟住我就即刻就，跟住再加埋個龜婆，哇個笑容非常之親切啊，跟住就入嚟啦，hello，跟住佢仲同我講韓文啦，因為佢以為我係韓國人咁樣，跟住就안녕하세요，跟住過嚟啦咁樣啦，咁我就OK，咁我就入去啦。入到去咧，咁我哋頭先就因為佢有一梯級噶嘛，佢去過嘅朋友就知道，咁啊除鞋啦，咁啊行上一個樓梯級。我覺得佢係一啲嗰啲屋係可能舊式嘅前鋪後居，一戶建嚟嘅話，應該係都係。係啦，打開個門，跟住但係一入去就係個廳，跟住上到去有條樓梯，上到去有幾間房咁樣，即係嗰啲趟門榻榻米嘅房咁樣啦。跟住坐低之後咧，咁佢就會叫你坐低喺嗰張，好似有張細嘅茶几仔，跟住就會有張價目表俾你睇，幾多分鐘係呢個價錢，即係15分鐘呢個價錢，30分鐘呢個價錢，1個鐘頭呢個價錢，咁樣當然係越耐就越貴啦。咁我就睇咗啦，咁我就仆街咁撚正，我應該頂唔到30分鐘啊，咁我揀15分鐘啦。咁啊15分鐘咧，咁就我記得嗰個係有菜咧，咁嘅樣咧就係12,000 yen 咗啦，兌翻係幾多錢啊？唔記得600蚊港紙，好撚平喎。係咯係啊， 600蚊15分鐘就唔係好平啫，係唔嘛？係，但但係係咩屌嘅級數係如果爭好遠係咯好勁喎。係啦，咁跟住之後就揀咗呢個 plan 啦，咁就跟住佢就好禮貌喎，佢啲親切嘅笑容，簡直係香港係冇嘅。今時今日咁樣香港就揀啲取科。係啦，跟住之後佢就揀完呢個 plan，佢就會去攞啲嘢俾你食啊，
有啲餅仔啊，啲茶食完都夠鐘啦，仲使食主菜啦，食咩前菜啫？計鐘㗎嘛。係啦，應該未計嘅，我諗應該未計鐘嘅。咁因為佢拎啲餅啊，拎啲茶俾你飲，係可能係一啲嗰啲叫做歡迎嘅儀式咁樣啦。跟住之後咁去食完啦，跟住佢話 OK 嘅時候咧，佢就會幫你除衫啊。佢幫你除衫，跟住就叫你攤喺度啦，係啦，就冇得沖涼嘅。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喂，好污糟喎，咁就冇玩呢啲啊。咁但係我覺得就係最直接、最方便就係呢啲，即係飛完新地啊咁樣。咁佢就會攞 Gatsby 嗰隻好鬼乸嗰隻濕紙巾咧，去幫你抹咯。知邊隻？知邊隻好乸好涼嗰隻，叫一嘢抹落你個私處，佢會幫你清潔咗先嘅，即係抹下好似抹嗰度係啦，好似抹下油管啊，抹下咁樣嘅，捽兩捽，跟住之後咧，咁就開始嚟料啦。咁佢就會幫你戴套啦，跟住之後再用佢哋好專業嘅用口戴套嘅方式。一啲前戲都冇啊！嘅前戲就係幫你咩咯？你唔會幫到佢前戲嘅佢，係啦，快餐15分鐘係啦，跟住之後佢就幫你啦，跟住就好快咁樣除咗自己件衫，即係應該開頭除咗啦，即係真係攤喺度，佢自己喺度幫你清一色咁樣抹，自己坐。其實咧，去日本叫雞，我最大嘅疑問就係點樣溝通，即係你冇可能零交流噶嘛。溝通就梗係當然係講英文啦，或者係你僅有，即係佢哋都 OK 嘅，因為你又做開遊客嘅。係啦，咁就僅有嘅嗰啲日文啊，你睇 A 片嘅日文啊，冇講其他嘢喎，直接就埋牙噶咯喎。係啊，直接就坐上嚟，跟住之後就摁啦，咁啊開始上下晃動嘅時候，咁就哇，嗰個畫面就平時你睇 AV 嗰種視覺，你坐喺度，跟住佢就上下摁，跟住嗰種聲就哇。真係 A.V. 男優，真係 A.V. 男優嗰種感覺，跟住價錢又係你貴過你香港少少啫嘛，即係頭先講話你香港都係400蚊至600蚊，咁你都係貴百零蚊就可以體驗到日本喎。咁住你自己去講400零至600蚊嗰個係一個鐘，嗰個係一次啊。哦 OK，係啦，呢個係即係你15分鐘內出到一次嘅話，係啦，就真係同你日本差唔多噶啦。冇錯啦。跟住之後咁就當然呢啲咁犀利嘅就梗係幾分鐘就完咗啦，係啦。咁完咗之後咧，都係冇得沖涼，佢都係會用翻頭先嗰包 Gatsby 濕紙巾去幫你抹嘅。好刺激喎成件事。係啦，一出完即刻揦落去。係啦，一出完跟住之後佢都唔俾你頭都嚟揦。佢會嘅，佢會幫你即係出完之後，跟住除咗個套，佢會幫你用個濕紙巾去抹咗，抹乾淨。抹乾淨啦，揦到哇好揦好涼，跟住之後就話即係佢可能講日文啦，就話OK 啊，跟住之後咧你可以着翻自己啲衫嗰啲咁樣。自己着咯，自己着翻。有個籃咧，有啲竹籃咧，好似嗰啲Muji 有啲竹籃咧，佢會俾你裝衫，或者你掛喺上面有啲勾咁樣嘅，跟住你就着翻啲衫咧，咁啊俾錢啦。俾完錢咧，咁就走咯，係啦，跟住佢會最尾送個波板糖俾你咯，最尾送個珍寶珠俾你。OK，珍寶珠。咁你如果你喺街見到咧，有啲人拎住珍寶珠咧，就即係咩事啦？即係完咗一次噶啦。OK。咁嗰日我最深刻嘅經歷咧，就係因為太犀利啦，太正啦，我覺得呢條街，應該我應該要住喺嗰邊。跟住我就再行啦，繼續行啦。咁我就再行，就睇第二條街。哇！呢個咪 Julia？ 呢個咪 Julia？ 阿娘娘聽到皺晒眉頭，因為都係一個 A.V. 女優嚟。OK，不過而家老咗好多啊，後生嘅時候真係太撚正。佢而家冇做啦，佢退。而家係退咗。跟住就哇，我仲得唔得咧？就問自己 O 唔 OK 咧？跟住之後，我最尾都係有入到去嘅。咁啊，呢個價錢就同頭先嗰個有啲少少高翻少少咁樣咯。即係可能頭先嗰個係12蚊15分鐘，呢個可能係14蚊多2000 yen 咁樣咯。係啦，咁啊同頭先一樣啦，嗰啲情節一樣啦，係啦。咁但係唔同嘅身材、唔同嘅樣貌、唔同嘅佢哋嗰個表現啦。即係可能頭先嗰個係後生啲嘅，咁啊有菜係後生啲嘅，咁佢嗰個表現係可能比較做出嚟咁嘅感覺。咁呢個咧老練啲咧就自然啲嗰種感覺，你就會好似真係由心地舒服咁樣，你就會覺得自己哇好勁啊我，好勁啊我咁樣。跟住之後，男人就係要呢種感覺啦，係嘛？就係要呢種感覺，好勁啊我，哇！佢叫到
叫到成個房都聽到啊，拆天啊！跟住後尾就好滿足咁樣，又係俾錢落翻去啦。但我想問佢係一棟裏邊係有幾間房，咁你會唔會聽到隔離都喺度做緊呢啲嘢？佢唔係，佢係一棟入邊咧，佢係有可能2間 Top Me， 但係唔會有2個客人一齊去做嘅。但係佢就會係咁嘅樣，係後生，再後生啲。哦，係真係佢嚟㗎。到時附上翻張圖上去，即係似佢咯，係啊，到時擺翻張相上去啊，唔該。係我比較中意啲女人味咁樣嘅，比較重女人味咁樣嘅。熟女係啦，熟女 feel、御姐 feel 咁樣啦。哦，係啦，咁你啱去妖怪通喎，好似嗰啲又太癲，妖怪通。怪通食翻都係熟女嚟嘅。即係有條街分一邊係青春通，一邊係妖怪通，咁一邊就係熟女街啦，一邊就係冰冰，點解你咁熟啊？你我承認我有行過條街，係啊，我幫你澄清翻啊！你人設係清純噶，唔係咁我承認嘅，大家承認我係清純嚟講都要有啲鹹濕嘅，行過條街，我冇入嘅。嗱，點解你唔想試下咧？咁係咯，我覺得未去，即係佢個的確係好靚、好高質嘅，但係我未去到話真係想緊火到要咁樣。係啦 OK，可以，淨係齋睇嗱，我都可以認證係真係靚嘅嗰度啲女，青春啲女。但係我好好奇點解你可以引到咧？即係你完全係入咗聖人模式先可以精蟲上腦啊！你精蟲上腦，我冇精蟲上腦啊！教下我哋，唔好教下我哋嘅冰冰啊！唔好教咁樣啊！我想問下咧，即係我聽講係日本除咗呢一種，係仲有一種叫咩泡泡浴啊？係咪啊？我都有聽過，即係好似沖涼咁樣，跟住佢幫你捽啊、剩啊嗰啲咧。有冇試過？又即係咪呢一條街係冇呢個泡泡浴嘅服務？大阪係冇嘅，哦，東京係有嘅。嗱，我都係上網睇嘅啫。你真係嗱，我中意了解呢方面嘅嘢，但係我就冇試過嘅，係啦。其實泡泡我都係想試嘅，不過暫時未試到。我係等你試完再翻嚟，再同你分享。但我聽聞咧，就係一個價錢咧，就即係貴好多啦。因為頭先係12,000 yen 係15分鐘嘛，咁佢呢個係成個 package 咁樣賣，好似就係8萬 yen，哇，呢個熟嘅，呢個熟嘅，價錢都睇埋咯，8萬 yen，2個鐘無限 Q 啊，係啦，冇錯，就係8萬 yen， 2個鐘無限 Q，咁我覺得呢個可以挑戰一下自己嗰個次數啦。同埋個質素應該會分分鐘都過8次啊！呢個係啦，咁嗰一日嘅大阪飛田新地嘅經驗就最尾都係2次之後咧，我再睇，其實好似多過8次啊！有冇試過一日多過8次？我想問呢個冇啊，真係太癲啦！太癲嚟個，都係8次太我個 friend 太勁啦！繼續，我覺得佢係有機會 challenge，應該係 OK 嘅，係 OK，即係大家男女都覺得佢應該 OK 嘅，一致認同嘅。咁嗰次就再行啦，咁有見到一個，好似係教師風，但係黑黑地4眼嘅，跟住黑色框眼鏡，黑肉嘅，黑肉嘅，唔係小麥色，係黑肉嘅，唔係小麥色，係黑肉。黑肉係即係黑肉係好黑噶咯，唔係通常黑肉係形容通常黑肉係形容小麥色嘅，即係未去到黑人嗰隻色，但係又好黑咯，即係小麥色係嗰種 ABC 嗰種啊嘛，但係再黑啲咯。我而家聽你咁樣講咧，你諗下，我一日出8次，但8個都唔同人咧，係2個好似我個 friend 咁，一日出8次，但係8次都同一個人嚟嘅。冇錯，因為你有啲新嘅衝擊你嘅時候，你又再上路啦嘛。OK，係啦，跟住之後我咁諗緊，哇！好，其實我個人已經有少少聖人模式噶，因為已經2次啦嘛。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唉，去唔去咧？跟住咧，咁我就同啲 friend 一齊去噶嘛。男仔 friend，你冇理，即係我諗應該好少，係啦，好少會自己走去行咁樣嘅。咁我同啲 friend 一齊去啦，佢就，去唔去咧？跟住喂，去啦，喂，去埋啦，黐線噶，唔會再嚟噶咯。之後嗰幾日咁樣，跟住之後就
但係我驚你哋等我好耐喎，第3次喎，跟住我唔驚啊。但係唔係都係15分鐘嘅啫咩？因為耐極如果都你可以揀半個鐘噶嘛，佢有3個俾你揀㗎嘛即係你知道15分鐘內一定出唔到啦，咁你係啦，咁你就揀半個鐘或者揀1個鐘咯，貴少少咁樣咯。 OK，好。係啦，你繼續講咁今次咧，咁我就都係有入去，最尾都係有揀得入去嘅。咁就今次係揀第2個 plan 啦，半個鐘啦，因為我覺得15分鐘應該都難啲，因為我頭先已經2次嘛，應該唔得，應該會再耐啲。咁但係後尾發現原來佢真係好勁。佢真係好勁，邊度極？佢嘅技術好勁，係呢3個入邊最好嗰個。係個技術呢3個入邊係最好，但係佢個樣唔係最靚，因為有賽點樣都係最靚噶啦，係咪先？跟住之後佢個技術係非常之勁，係嗰種腰震啊，腰震啊！韓老師應該知道講咩啊？唔係，我唔知咩叫腰震。係啦，腰震嗰種程度好厲害嗰種程度，咁我就都唔係咩叫腰震啊？嗰個即係前後錯咯，即係佢嗰種係貼住你嗰個貼住你個身，但係佢冇離開過，即係冇深蹲離開過嗰個你個身體，但係係前後喐，但係嗰種感覺係好似係包覆住你成個。明白。係啦，咁後尾就呢個都耐廿分鐘咯，21、22分鐘就落翻去，跟住揾翻我啲 friend 咁樣咯。咁我就有三支珍寶珠啦，咁啊離開呢一個大阪嘅飛田新地啦，係啊。咁我想問下你咁多呢啲經驗啊，你而家係有女朋友嘛？係嘛？係。我想問下你會唔會覺得同女朋友好悶啊？我又覺得唔會嘅，即係因為同女朋友係有嗰種愛情感嗰種，即係大家攬埋一齊係有嗰種想去進行呢件事嗰種愛情嗰種感覺喺度。但係同咧，即係出邊呢啲係純粹係解決生理上嘅需要。OK，係嗰種刺激感。係咯，係啊，新鮮感、刺激感。咁但係你都一齊咗3年嘅啦，即係你諗下，你 keep 住係都係呢一個身體，呢都係呢一個樣。你啱啱識講啦，第二個樣，第二個成件事唔同噶嘛。你對住佢都可以覺得 keep 住呢個樣，keep 住呢個我都 OK 嘅。OK 嘅，但係所以我就係我可能我其實已經係限制咗我自己噶啦，我已經係冇做即係約炮嗰啲噶啦。係啦，咁但係去到外地就點都人一世物一世就玩下咁樣咯。即係你係有同呢個女朋友一齊有同其他人發生過關係嘅。係啦，咁但係就唔係即係約炮嗰啲啦，冇做約炮嗰啲啦，但係就係有呢啲純粹嘅肉體交易咁樣啦。但係點解佢會俾你自己同啲 friend 去旅行？因為嗰啲 friend 係好熟嘅，咁樣佢先放心嘅。咁如果本身係可能我其他 friend 嗰啲，佢係唔會俾我去嘅。即係我係平時我呢班 friend 好乖嘅，最曳就係你啦，你係做出嚟嘅咋啲乖樣。咁但係佢哋有冇去幫襯啊？佢哋冇，即係得你一個曳嘅啫。係啦，佢哋係即係好乖嘅。呢個係咪入面啊？呢個咩啊？呢個係咪入面啊？呢個你講咩？呢個係咪入面啊？係咪乖乖團隊入面啊？係啦，咁就。我覺得就兩樣嘢嚟嘅，即係兩種感覺咯，係啦，但係就都會有呢個需要嘅，因為你即係好似100日入邊係咁食淡仔，你都會想食麥當勞啊，即係或者另一個比喻就係你飲咗一杯紅酒，你都會想啷下口，跟住之後再飲第二支酒。OK，所以你都係就算拍拖，你都會 keep 住嘅。會嘅，呢個會嘅。依家都係有出去揾食嘅。依家因為冇喺香港咯，即係香港就唔會啦，因為唔會再得係旅行嘅時候先，即係去日本你唔叫，即係日本嘅，日本、泰國咁樣咯。喂，泰國係咯，泰國可以分享一下，就係泰國咧，就係有一個站，好似叫係咪站咧？嗰個叫咩 Terminal 21，跟住附近係一個叫做蛇尾嘅酒吧。誒，聽過呢個係啦，蛇尾嘅酒吧咧，咁佢就係一入去咧，你每一次入去咧，你都要買一杯嘢飲嘅。咁佢嗰度個酒吧咧，可能係同啲女仔啊、媽咪嗰啲係已經係可能合作啦，跟住係會全部入邊都係嗰啲女仔咧，係嗰種即係性工作者啦。咁你入去嘅時候咧，就買杯嘢飲，跟住就好似係一種
好似你跑馬咧，跑馬嗰時咪有啲沙圈嘅，咁你就會好似沙圈咁樣，側邊就係啲女仔企喺度，跟住佢會對你係可能拋完龍眼啊、電你啊咁樣嘅時候，你就喺中間行，會行左行右，咁你覺得啱嘅時候，咪就係過去同佢傾下。價錢咧，就係每個都唔同嘅。啊，即係佢哋自己開價。係啊，即係你問佢 how much 嘅時候，佢可能會話係4,000啊、6,000啊。但係可以帶走嘅，定係佢哋有地方咁樣？佢一時時有啲係佢上面可能隔離已經係有啲酒店係有房咁樣嘅，有啲你其實如果你安全啲，你咪自己係翻去你嗰間酒店嗰度咯。因為我有聽過咧，我以前中學咧有啲男仔，佢哋畢業旅行 grad trip 咧去泰國，跟住我聽聞佢哋係租嗰啲叫咩 villa 係係，跟住佢哋係會叫啲女仔一齊玩咯。然之後我係點解會知係因為我睇到其中有個男仔個女朋友係我朋友嚟嘅，跟住喺佢手機嗰度揾到嗰個男仔同埋嗰班兄弟啦，同嗰個女一個嘅啫，喺個 villa 嘅泳池冇着衫搞嘢咯，係跟住然之後俾我個女仔 friend 睇佢手機見到，係。但係喺水入面搞嘢，你有冇試過？沒有，我都沒有。係咯，可以嘅，即係唔係喎，你好似我覺得個感覺好唔爽咯，即係好似有阻力咧。我覺得成件事係應該係唔 enjoy 咯，成嗰種感覺。爽，但係我覺得成件事好似好淫賤咁，即係在於個畫面嘅啫。其實其他嘢唔係佢做，唔係重點嚟嘅。OK，係啊。咩？但係我有聽講過去泰國，應該多數都係去蒲、去酒吧飲酒，跟住俾錢帶走咯。但係我想真係 OK 咩？我會覺得唔嫌污糟咩？佢真係不停做生意嘅，都幾狼嘅做得，即係 OK 嘅。我覺得佢哋呢個行業咁應該會有翻啲職業操守啩。哇，唔好講實，我有個 friend，即係佢帶咗個女仔走啦，喺泰國，佢夠膽死唔用。係啊，但係唔知點解個女仔又 OK 啦。但係總之我就成件事覺得好極度污糟咯。我想分享，不過咧，我有個男仔 friend，佢喺內地嗰度，好似都係酒吧。內地有冇試過啊？內地有，等翻先，我嗰個男仔喺內地嗰度酒吧識咗個女仔，然之後又係帶上房啦，跟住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啲嘢完咗就算咯，我唔會交換 contact，但係個男仔交換咗 contact 啦，即係交換咗 WeChat 啦，然之後個男仔翻到香港，個女仔係咁話要過嚟香港揾佢啦，跟住後尾我唔記得係話即係我唔知真定假啦。因為佢冇套嘅，跟住個女仔就老屈佢話自己有咗咯，即係俾人呃錢。我真係唔知道係真係有。交換 contact 就拍咯，有咩事都冇啦。係咯，即係我覺得如果我係要去玩嘅話，我應該唔會交換 contact 咯。即係呢啲你去玩添啊？你想玩咩啊？即係如果係男人咁都可以去牛郎店嘅，係咯，即係男人先咯，行咯，得唔得？帶我去玩，跟住係啊，總之就係咯。好似好唔安全咁，我覺得同埋如果我係性工作者，要我去你嗰間房都好危險啦。都係嘅，最近好多呢啲。我唔知喎，但係反而聽喺泰國嘅話，即係如果你係帶走人嗰個，你係要小心啲咯。可能佢係有機會偷嘢啊，咩拎你拍，偷嘢都事少。如果真係有啲人喺出邊暴你、老屈你嗰啲叫咩啊？仙人跳啊，仙人跳係咯，嗰一種好似仲危險。都係嘅，係。覺得好恐怖啊！呢一種，我想聽埋大陸嗰個啦。大陸嗰個就係冇呢啲形式嘅，佢就係嗰啲叫做斜骨啊，斜骨場。哦，但係斜骨場應該唔係搞嘢，就幫你出嘢。係有啲有嘅。哦，有啲有嘅。係啦，有啲有咧，佢就係直接喺間房係好暗，即係佢會幫你進行咗佢嗰個你個 package 嘅按摩服務先啦，都會揼埋嘅，真係。但係我想問佢係真係認真揼啊，定係真係隨便摸兩下噶咋？你會感覺佢應該係 hea 嘅啫，因為佢重點唔係揼骨。係啦，其實係嘅，即係佢係可能按幾下咁樣啫。你會見到，即係如果老練啲嗰啲老啲嘅姐姐，大髀內側啊嗰啲係嘛？係啦，老練啲嘅姐姐佢會真係會幫你有少少力水咁樣揼啦。但係如果後生啲嗰啲咧，即係你係揼斜骨係老練，你都試過？係，唔係揀嘅咩？唔係揀嘅咩？唔係，因為佢係有啲咧係有啲經理咁樣，佢會問你係想即
即係有啲咩類型啊，有啲係咩要求啊，咁你就同佢講話佢可能係年紀大少少啊，跟住之後身材好啲啊。咁佢點解會想試年紀大少少咧？我想了解一下你嗰個心路歷程。刺激啲啊！試下啊嘛，人一世咪一世啊嘛，係啦，咁就試下咯。跟住，但係我想問下佢老啲，但係個樣都係 OK 嘅，OK 嘅，但係你會 feel 到，即係我以為真係平時幫我揼骨嗰啲阿嬋嗰啲樣咯，係嗰啲梗係唔得啦。即係佢，你會 feel 到佢係唔係啊？人一世咪一世，即係老啲又未去到嗰啲咁老嘅，你會老啲可能就係30頭咯，30頭你會感覺到30頭俾你話老。死啊！我哋想進入開始老嘅狀態 B C 級又話平啦，跟住30頭又老啦，唉大鑊！又係咁跳啦，我比較跳，射手座比較跳，係啦。跟住咧，咁佢即係可能大年紀少少咧，但係佢其實佢30幾歲咧，會感覺到佢嗰個即係近睇啊嘛，即係近睇咧會感覺到啲皺紋嗰啲啊，咁所以知道佢係比較大少少年紀。咁如果平時玩可能後生啲，即係20幾歲啊、25、24嗰啲以下咁樣咯。喂，講咁耐，阿聰你其實依家幾多歲？依家諗下先，諗下先，你係咪諗住撞大咗啊？驚俾人知我係邊個啊嘛？咁啊26歲啦。哦，同年嘅我哋，我未30頭嘅，未30頭。係啊，我想問下咧，頭先你講話日本啊、泰國嗰啲你多唔多？即係你喺條街嗰度會見到好多俾你揀噶嘛？多唔多係個樣整得好勁？哇！因為啲就係如果好多整得好勁，你就會知道係人妖咯。即係個泰國、日本有啲其實佢整咧，佢可能都係冇韓國嗰啲咁誇張嘅，可能未整型嗰啲咁樣咯。因為咧，我就係試過誤打誤撞經過嗰一條韓國嗰啲街啦，但真係誤打誤撞。唔係我同嗰次女朋友一齊，點樣唔係誤打誤撞？因為行商場，呢個商場閂咗門，咁我要行後門出嚟，一出嚟就係嗰條街咁樣。跟住咧，哇，全部都整到即係直情係冇 feel 咯，即係因為個樣好假。你都唔可以有 feel 啦，女朋友喺隔籬。但係你事後有冇心態很誠實噶嘛？你事後有冇 search 翻呢條街係做咩嘅？咪真係即係紅燈區嚟嘅咯，係啊。咁你有冇試過韓國啊？冇，韓國係好細個嘅時候去過，之後都冇乜點去。你試過咩國家依家？數下，真係百人斬嚟嘅。有冇數過自己有幾多個？即係如果數唔到啦，個體數就冇數過嘅。即係如果你話國家都可以數下，可能而家一齊數下，大家一齊同你數啊！香港，跟住大陸、日本、泰國、越南，因為佢有啲係會過咗嚟去做嘢咁樣，跟住鬼妹啦，即係俄羅斯嗰啲啦，咁跟住就冇。俄羅斯好似好正噶，係咯，俄羅斯都幾正啊，白靚咯，白靚正，但係你就會覺得好似都係嗰啲人所講就係話，好似交貨咁樣咯，係啊，都係香港嘅，係啊，香港係啊，咁。都冇啦，都6個啦。OK，6個。咁又唔係好多。我以為至少要數到晒2隻手啊！你啲手都雖然差唔多有第2隻手出咗嚟噶，但係係咯。台妹算唔算係嘅？講下台妹咯。台即係呢個地區性。台妹有冇俾錢啊？又應該冇啦，係嘛？台妹即係嗰啲叫咩外送茶嗰啲啦。哦。有冇聽過外送茶？唔知。係咪即係外賣係上門係啦嗰啲咁樣？哦，點解台妹都要俾錢外送咁樣咧？因為想玩咯。如果你就要落級去邀，其實我覺得直接啲好啲。唔係性工作者嚟嘅，唔係佢係有分嘅，即係佢係如果外送茶嗰啲，佢咪就係性工作者咯。如果你係真係純粹可能係落級想邀嗰啲真係 local 台妹，唔係性工作者嗰啲，就係要落級去邀咁樣咯。台妹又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啊？會唔會嗲啲啊？台妹其實係即係講嘢已經係溫柔好多，嗲好多，即係你會有種好想呵護佢嗰種感覺。聽翻第2集，過嚟哥哥去懷抱，乖。係啊，會覺得你成個 feel 你話你勁 S 咯，即係佢會係好
小咩啊？小舔狗、小舔狗定小奶狗嗰啲咁樣咧，好 M 嗰種感覺。OK，係啊，台灣咁多個國籍你會點排啊？日本係 number one 啦，日本係 number one。跟住我會覺得係台灣，因為識溝通啊嘛，你可以溝通。咁啊越南啦，跟住越南都係好靚嘅，即係佢係唔係嗰種飛龍姐姐嗰啲咁嘅樣嘅，佢係嗰種越南嗰啲叫咩越北啊，即係好白。想象到，即係你平時睇泰國劇咧，咪有啲即係着校服，跟住好白好靚嗰啲平彩娜嗰啲，係啦，嗰啲咁嘅樣啦，咁嗰種咯，咁所以都唔錯嘅。咁你即係都叫你拍過幾多次拖啊？現時如果你計埋一啲即係可能好短啊，嗰啲係唔計嗰啲就半年起跳啦。半年起跳嗰啲就10次咯，10次。哇！你分翻幾個俾冰冰得唔得啊？冰冰要嘢啊，冰冰唔使啊，介紹下，係半年起跳嘅都有10次，係啦。咁一路以嚟有冇試過俾即係之前嗰啲都計啊？有冇懷疑過咧？之前嗰啲佢就冇懷疑喎，真係冇喎。即係拍過咁多次拖，冇一個女朋友有懷疑過。你有冇出去玩或者出去叫雞？冇。好撚識玩，好勁！好撚勁啊！翻到嚟就梗係要清一清形象唔錯啊，真係形象。唔係你又係時間管理大師咯。冇錯，即係可能平時唔舒服啊，夜晚病咗啊，瞓咗覺啊，唔小心打熄咗啊，係啊，瞓着咗啊，有啲嘢要做啊，打機啊，咁樣嗰啲時間就係要時間管理嘅時間啦，係啊，即係咁樣。跟住10個咁。再加埋其他可能即係接觸嘅女仔嗰啲星座都可以差唔多12星座，但係應該未齊嘅，應該未齊。咁你依家呢個狀況啦，咁你覺得你會唔會去結婚咧？會嘅，會嘅。你會結婚嘅。咁如果你而家有女朋友都去召叫，咁你結婚嗰陣時會唔會都去召叫咧？都會嘅。點解啊？點解？因為我覺得。即係喺香港唔會啊，但係可能去到外地，即係旅行呢一個已經係成為咗我旅行嘅必須要嘅去旅行就一定要叫雞，係啦嘅清單之一啦咁樣。去旅行就放鬆下嘅，係啦，冇錯，細佬都要放鬆下。咁其實你會唔會想揾一個女朋友係接受到你呢樣嘢，即係你唔使瞞住佢添，直情？哇！咁呢個真係 perfect 喎，如果揾到，但應該好難咯，真係揾到。但係如果你個女朋友係咁，你又接唔接受到咧？我接受到啊！我係做一個得益嘅人嚟噶嘛，射手座。唔係啊，即係OK，即係如果佢係成日出去咁樣，你都 OK 嘅，可以嘅。OK，我覺得即係你會叫佢鼓勵佢試多啲唔同嘅嘢啦。感情同性可以分開。係啦，我覺得就算我去咁樣做，佢都唔會去即係去接觸咯。唔知啊，我覺得即係睇嗰個人嘅性格，佢嗰個。不過我覺得係唔知係關星座事，但係我之前都有講過，我自己其實係 OK 呢樣嘢，即係感情同性可以分翻開少少。但係我唔識點樣形容嗰樣嘢，即係我自己可能未必會去咁樣做啦。但係你接受到另一半叫雞嗰啲咯。係咯，即係我會覺得係有嗰種心態係你玩完識翻嚟，然之後我哋都係嗰個感情係唔會點變。但係你話如果佢係動咗真感情，佢係中意咗你一個人，我反而會難接受過佢去叫雞。係啦，即係但係呢樣嘢，因為我自己未試過啦，所以我唔可以咁肯定咁同大家講。但係 so far 我依家我自己覺得我係可以接受咯。但係咩突然間定係即係本身都 OK 可以接受，定係突然間有啲事令到你？唔係本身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可以接受，因為我自己覺得人係自由噶嘛，即係射手座好重要啊嘛，自由呢樣嘢係啦。但係我係啦，呢樣嘢一定一講出嚟一定會俾人鬧咯。就係，但係我係覺得 OK 嘅。OK，你係接受我 OK 啊，我完全接受到你接受啊。同埋，但係講出嚟係會爭議，大家爭議嘅問題都係。咁我仲想問你啊。咁女朋友約炮叫雞啊？即係女朋友約炮？唔係分開女朋友。第二係約炮，第三係叫雞。邊個搏嘢嘅次數係最多？咁呢個就一定係女朋友啦。即係一齊咁耐，跟住一個禮拜可能見5日，一個禮拜7日就見5日。
咁都唔係嘅，都可能係分開5日係幫3次，跟住即係幫3日係有做呢件事，但係可能係2次每一日咁樣咯。哦，咁排個次序咧，多好玩多，都多，都真係算多。一個禮拜3次喎，對女朋友一個禮拜3次，我每次都2次喎，同埋都3年啦，即係6次一個禮拜。至少一個禮拜6次，一個月至少一個禮拜6次，見6次，咪一個禮拜做6次，做6次。你頭一日做定係你翻工喎？真係你見啊，你翻工唔攰嘅咩？其實係咯，唔係同埋去到呢個咧，我都會想問啦，唔會屌厭嘅咩？真係。其實係會嘅，咁所以會慢慢減少嘅，咁咪就係去旅行咯。哦，OK，即係去完旅行翻到嚟又會覺得新鮮咗啦，咁樣係嘛？係啦，會就好似突然間，又我最愛嘅都係女朋友，最愛同你對佢有想要嗰種行為，應該係2樣嘢嚟嘛？其實都會有種嗰個 guilty 感啊，哦，係啊，即係你雖然去做呢樣嘢，但係都有個 guilty 感，就係咁啊，翻到嚟就會就要補償下佢啦，唯有更加愛餵飽啲佢。係啦，咁但係你嗰樣嘢就好似一個循環咁樣，你更加愛女朋友，跟住之後翻到嚟，跟住又好 sweet，跟住去到後邊嘅時候又會又要再揾啲新鮮感咁樣係啦，達到一個平衡咁樣咯。跟住我覺得排次序第2，我會覺得係一定係約炮啦，係啦，次數係啦，次數就係約炮啦，跟住之後就係最尾就係會去叫雞咁樣咯。但係我想問，如果你呢個情況之下，你女朋友知道咗，然之後佢要同你分手，你會有咩諗法？因為呢樣嘢要同你分手，因為知道咗係啦，即叫雞係佢好唔開心嘅，叫雞又好，點樣都好。咁會唔開心，可能唔開心1-2個禮拜咯。哇3年感情啦，3年感情1-2個禮拜，係會覺得錯即係錯過咗一個咁好嘅女朋友咁樣咯，即係。但係唔會因為後悔而停咗呢樣嘢嘅，都唔會後悔嘅，即係我哋可能射手座嗰種好嗱，我會後悔噶，我會好唔開心噶，即係會好唔開心，但係唔會後悔自己做嘅嘢喎。係啊，即係唔會後悔自己做嘅嘢。唔係咁，如果佢話我哋知道咗啦，咁然後佢話俾個機會你，以後唔准，咁你會寧願為咗個女朋友放棄晒叫雞啊啲嘢，定係？咁我放棄你啦。我估佢會係呃住個女朋友繼續做。冇呢個答案，冇呢個答案。總之2揀1，一係放棄女朋友，一係就放棄女朋友。咁我會斷晒咯。因為依家嚟講，以前嘅我我係會I don't give a fuck，跟住之後就分手咪分手，我之後都可以揾到嘅，係咪先？咁但係而家我就覺得，好似揾到對的人咁樣，就係個性格好啱，咁就斷晒啦咁樣，咁樣咯。即係當然係呢個情況俾人發現咗之後先啦。我想問埋咧，咁如果俾多次機會你仲會唔會即係將你嗰個第一次經驗留翻俾你女朋友？係唔會嘅。哦，最愛嘅始終。我想問下你女朋友依家係咩身形啊？我女朋友而家係玉地啦。明晒，好圓滿啊！都 make sense 嘅，即係聽咗咁耐都覺得係正常嘅，都估係玉地嘅，係啊，因為會係骨慘慘先咯。因為我就中意包袱感強烈嘅，冇錯，係始終都係對第一個破處嘅念念不忘啦。冇錯，影響其實佢對你影響都幾大嘅，性啟蒙啦，係咯，其實都所以我覺得都其實都幾大影響，其實都係。我終於明白點解嗰啲人童年陰影嗰啲咧，即係家暴嗰啲，點解會咁受傷害？就係原來呢啲都會嘅，影響都會影響，好強烈。係啊，所以就係如果俾我揀多次，我都係會揀約炮嘅，係啊，因為都唔係嗰啲咩基督徒嗰啲咩婚前性行為嗰啲咩，梗係有得食就食咗先啦，係咪先？再加上我可能星座問題就係 free flow。我哋今日係咁 Q 自己星座，冇錯，星座射手座都有好人嘅，即係我唔係話我哋依家唔好，我都好人嚟嘅，有爭議性咯，係咯，極具爭議性啦，自己下面諗啦，交俾觀眾決定咯。係啊，好，亮亮，咁問翻你啦。今日聽完阿聰嘅分享，你覺得你
輸咗定係個濕水啊？輸啊！有冇觀眾想聽下梁陽嘅一集嘅特輯咧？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如果有觀眾想反映下你自己更加淫嘅話，可以留言俾我哋聽，或者想聽下梁梁嘅特輯啊，或者想識下阿聰啊，想識阿聰啊16cm阿聰啊，可以留言我哋講留低 contact 咯，我哋幫你轉交。或者你覺得阿聰對你嚟講都係濕碎嘅，咁你又上嚟自己再分享下。咁時間差唔多，下次見啦，拜拜。拜拜。